係咧你就隨便咁樣念啊，你得唔到殊勝嘅利益，得唔到。點解有啲念咗10幾年係咪？就感覺冇感覺到嘢，就係咁嘅道理。一定係有幾個方法嘅。點解下個禮拜你唔講呢個咧？啊？呢課梵文啊？呢課梵文如果我要講咧，我要收資料。你收資料我哋同你收資料先。我哋開嗰陣課記得同我哋講啊。嗰個課程我要收齊資料先講嘅。你要知道啊，收一個資料啊，好多功，好多功。我收呢個六波羅蜜嘅資料係咪？我唔敢講係佢我嘅工作問題啦。嗰陣時我仲未洗腎嚟嘅，我收六波羅蜜資料嘅時候我仲未洗腎，但係我收六波羅蜜呢個資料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落咗好大嘅精神落去。我手寫啊，寫到抽筋啊，寫到抽筋啊！所以我為咗收集呢個六波羅蜜嘅資料，我用神過龍。嗰陣時我真係用神過龍。嗰陣時咧就好明顯嘅，我嘅腰子咧惡化得好大，好惡化，好快惡化。所以我一直有病。我應該要休息嘅，但係我冇休息。我為咗要寫呢個六波羅蜜，係一氣呵成寫俾佢。所以呢個六波羅蜜嘅資料咧，就我自己本身都好珍惜嘅，唔容易收到呢個資料。嗰時我就係寫呢個六波羅蜜啦，淨係一個，比如講呢個布施波羅蜜啊，我就已經抽咗好多地方嘅資料先寫出嚟。嗰陣時咧，講真，我真係寫到抽筋。所以變咧，你話講要講一個念佛法係咩？我講係隨便講係容易啦，但係要幫佢課程式咁樣講咧，咁就難。佢一定有一個步驟。我係講乜嘢？呢個課程我都希望講嘅。呢個真係直接往生西方極樂世界。當我一講念佛法門咧，就一定係同極樂世界呢個課程同一個時候講。同一個時候。我哋等咗。收集資料，啱我收集個資料先。因為我近排咧點解呢個解脫道我都冇講其他嘅咧？一講兩就好攰，咁第二你哋聽到都會好攰，所以咧我就先講八正道，先講八正道。如果我哋第二日嚟唔知嚟唔嚟啦嚇，如果佢唔嚟，我哋再嚟，我哋又聽到位啊，我你哋我課程係咁樣講啦，係咪？我相信呢位先生佢都會嚟咯，因為佢係未聽過。你兩位聽過咗啊？宿明都未聽過啊？其實好聽。其實聽過都唔重要㗎嘛，再聽再重溫啦，再收係啦，再收。不過如果你哋可以上嚟講係最好啦。係真嘅喎。收唔見咗。你想忘記了？你拿俾我都碌奶，你睇住碌咗。講真啊，如果你哋肯上嚟講咧，講得唔好唔相關，最緊要你敢上嚟講得啦。你不是這樣咩？你大師兄喺度，大師兄最大嘅呢個，最大嘅。講真啊，肯上嚟講啦，就算講得唔好啦，你都係攞到經驗。呢個叫做轉法輪啊，唔係就係我一個講啊。你講，你喺度學習緊啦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你唔介意，我喺旁邊聽，唔啱我可以補充。
幾個？我真係希望你哋有人舉手，師傅，我想試下。師傅你講呢句，心啱未下，我哋發霉咗嚟嘅，全部變晒，去廁所。借尿遁啊，唔見咗我。你看誤人子弟啊！傳錯到啊！因果因果。因為啊，我已經有那個手稿在那邊了。你只要講的東西不離開那個手稿了，應該就是沒問題的，你就不會誤人子弟。啊，不過你講的生動沒有呢？啊，是那個是，那個就是應該是，那個就是我哋又唔識嗰個全部唔見咗。係咯，越講越少啊，越講越少啊，點解剩翻少咗一個？啤都喺呢15分鐘搞掂，全部被紙攞都廢廢，嗰個人講，這樣說的話，15分鐘就練完了。15分鐘了啊，練完了。的確，講課呢，我不否認是不容易的，是要經過些訓練，經過訓練。要講得生動咧，你聽到會眼瞓，跟住讀好成嘅喎，係事實嘅喎，都係咁佩服你啊！你有講我哋就係你㗎，你唔我哋左掟就得啦。都係嗰句説話，希望你哋聽得好，聽得順。有機會嘅話，就算你唔上台講，一日你見到朋友響跌打咧，有邊度講？跌打呢個講。啊，嗰啲就嗰啲得。呢個。你吹水講就得嘅。呢個冇問題。啊，呢個冇問啦。你又相信你成日講？不容易，我嘗試講啊，你也講冇意思。可以啊，等得到了，可以啊。啊，你可以啊，我不能，我講啊，他會講，哎呀，不是這樣子的，不是這樣子的。你要懂得怎麼去把握那個佛理的解析，對呀，對不對？因為很多人呢，他們有複雜的思想，對不對？因為你又不是出家人啊，你突然間你跟這樣子跟我講佛理啦，我未必服你哦，對不對？他會挑戰你，人會這樣的挑戰的。那麼挑戰你的時候呢，你要懂得怎麼樣把佛理講得清楚。最要緊，你本身呢對佛理的知識呢，要足夠的知識，也要有足夠的基礎。師傅呢個仲未錄過你嘅之前嗰7個課，冇錄過我，第一批錄咯。業力開始嘅，業力開始我係咯，咁啊係啊，我哋啲冇未錄過。對不對？好，香港基督教，比方說啊，我曾經呢。跟那個基督教的人呢講過一個這樣的話啦，不過當然他是不服我的啦啊。不過呢，我還是這樣子講，我講現在是神造人呢，還是人造神？我問他啦，究竟係神創造人類呢，係即係人類創造神呢？比如話。呢個火山，咁喺海嗰度飆咗出嚟，跟住嗰啲人話神做嘅，咁你哋又用咩鑑定講係神做嘅咧？因為點解呢個火山爆發咁樣，嗰個山咁樣建立咗起嚟，你哋冇其他嘅理由可以解釋呢樣嘢，你就講係神做嘅。今日你成功咗，你講係神令到你成功，咁其實係咪你哋創造神呢？你哋冇嘢打不到人哋，你就講係神。咁樣講啱唔啱？我唔知啱唔啱啦，我挑戰佢。其實沒有這個神的，其實你的成功本來就是你的努力成功，你的失敗本來就是你自己造成失敗的。不是神安排你成功，也不是神安排你失敗的。你成功，你就講是神安排的；結婚就是神安排，那麼離婚也是神安排的。或者你的神還得空了哦，對不對？美國很多人啊，結婚離婚的哦，
我讲那个神啊，太得空了。那个神造了你的命，又给你生病，又给你病到死。我讲那个神啊，开玩笑啊，他对不对？很多东西啊，我跟那些基督教人讲啊，太矛盾了。我觉得没有这个神的，是你们创造这个神的那个 concept 嚟嘅。後尾其實我執咗兩集啦，都不敢講太多東西咯。執咗兩集都唔敢講太多嘢。你哋揾唔到答案就話神做嘅，就係咁簡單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哋唔信因果，啱冇？佢哋唔信因果，乜嘢嘢都係有前因後果嘅。但係佢哋係偏偏唔信呢樣嘢，乜都話神做。我話神就冇呢個神啦，呢個神係你哋創造出嚟嘅啫，幻想。如果唔係幻想嘅話，咁呢個神咧就真係好矛盾嘅。呢個又整到咁靚仔，呢個整到佢咁醜樣，做乜呢個神要咁樣做？你俾個答案我啦。做咩幫我呢個人整到咁聰明，幫咗呢個咁蠢？你又俾個答案我，做咩神要咁樣做？係咪？邏輯㗎嘛。所以變咗咧。你懂得點樣去 questioning 佢哋咧，其實佢哋咧一樣係答唔到你。你只要懂得去問佢一啲問題咧，佢哋就夾硬搞咗啦。一個神派咗一個佢嘅神嘅仔落嚟，呢個咧就係神嘅使者。我講呢個神都幾九九震嘅。神嘅仔就係耶穌，神嘅使者就係莫德，攞住同一本經打到毀生毀死。我講呢個係咪神創造嘅？我問基督教徒啦，呢個係咪神安排嘅？等你嘅仔同佢呢個使者打生打死啊！咁我講呢個係咪神創造嘅咧？佢哋唔敢答我，但係同一本經喎。回教都講摩斯嘅喎，可蘭經都講摩斯嘅喎，可蘭經同聖經係同一本經嚟嘅喎。點解兩個會咁憎恨對方嘅？呢個係神創造啊！呢位叫做，究竟嘅仔係真嘅咧，或者嘅使者係真嘅？你基督教徒答我，佢哋答唔到嘅。佢哋逃避呢個問題嘅，所以神教咧充滿咗矛盾嘅，隨便撩一個問題啊，佢哋都答唔到嘅。我同佢講，你哋驚咗啲基督教徒啦！我真係成日挑戰基督教徒，我撩佢哋嘅問題，佢哋就答唔到我啦。我講你們的宗教太多矛盾了，可是你們是迷信這個問題喎，迷信到什麼程度呢？恐怕得罪咗神，去唔到天堂。但喺我哋嘅佛家入邊，5戒10善就可以上天堂啦。你唔使有耶穌，你唔使有咩神，就算你唔信佛都唔緊要。你5戒10善就可以上天堂，標準嚟嘅。我講呢個係，但係佢哋都係好驚，只要離開耶穌唔上得天堂，佢哋好驚呢樣嘢，係咪？呢個係咩咧？可以度化嘅最好啦嚇，我都冇變。好啦，各位應該係畢業啦嚇，下個星期見㗎啦。宿命，下個禮拜講宿命。OK，如果冇咩疑問嘅話，我哋就會啦。好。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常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谢谢。
謝謝。啊，今日嘅 note 啊。